高火法，大蛇已經出動，今次唔可以再俾佢走甩啊！我要同我 BB 結婚，我哋要買1000圍。嚇？乜得嘅咩？哦，唔係，你等一等啦，轉頭揾人幫你。乜唔得㗎？仲要等？唉，走啦！今日做生意，睇婚紗節啊！我哋收好平喎。嗱，我咧就咪勾着數嘅，我代貨錢啊！好啊，呢邊。咁你哋一圍幾錢啊？ 1500蚊一圍到啦。咁如果我加啲裝飾咧？ 1400蚊一圍啦。有裝飾仲平過冇裝飾？唔係，係1600蚊一圍。咁如果我唔要啲裝飾咧？都話1400蚊一圍咯。頭先又話1500蚊。係，有裝飾嘅1500蚊，冇裝飾嘅1400蚊。啊，你明明話有裝飾1600蚊圍嘅喎。sorry， 我唔記得啦。咁如果擺半唔擺半咧？800蚊啦。咁同全部有裝飾有咩分別咧？咁可以擺其他嘢嘅。咁放其他乜嘢啊？咪刀刀叉叉嗰啲咯。要刀刀叉叉有幾錢啊？咪唔要刀刀叉叉咁多錢咯。係幾錢啊？我真係唔記得啦。答我一圍幾錢？我唔記得啦。幾多錢啊？我真係普通員工嚟㗎咋。你唔係呢度嘅員工。Hello， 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？佢啊，又話呢度員工幾錢圍都唔知啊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不如等我解答翻你頭先嘅問題啊。其實喺菜單方面呢，我哋可以就住兩位嘅需要，為兩位度身設計屬於你哋嘅菜單。咁如果你哋想嘅話呢，甚至乎全素宴都冇問題嘅。哇，啱晒我，多無二啊 ，baby， 係咪啊？同埋我頭先係咪聽到你哋話會去婚紗展啊？俾個少少嘅 tips 你哋啊，其實婚紗展呢係一個好適合新人去做資料搜集嘅地方。不過呢，參展商戶往往會推出好多即場落訂嘅優惠，但係呢未必係真正切合你哋嘅需要嘅，所以千祈唔好因為嗰啲優惠而做錯決定啊！你識咁多嘢嘅，你邊個啊？我係名門1號呢度專業嘅 wedding planner， 我叫 Carmen。不如兩位坐住先，我揾人開壺茶俾你哋啊！係啦，唔通佢想？